雙方都有過敏體質，到咗 BB 呢度咧就肯定係㗎啦。但係有鼻炎咩？我可能我有，你有？我冇。唔出奇啊！不過我睇到佢裡面嗰啲鼻孔啊，好多黐到嗰啲棉質啲嘢啊，啲嗰啲白色嘅，即係好似佢媽有呢個皮膚係咪？係。即係媽媽有鼻炎，即係有過敏性鼻炎，即係雙方都有過敏體質。到咗 BB 呢度咧就肯定係㗎啦。所以你過敏體質嘅細路仔咧，因為佢係2歲，你好多時嘅鼻塞唔一定係咁嘅喎，有可能就係鼻炎咯，知唔知啊嚇？所以要明確。你而家有啲咳，有啲鼻塞早期，可能就係鼻塞絲炎，然後就引起咳，呢啲我哋要排除呢個鼻炎影響嘅一個系統。